第二次咧就係1985年，因為我先生咧係應聘去到溫哥華哥倫比亞大學嗰度做研究咧，因為佢係腦科嘅，做研究工作啦，教醫學生啦，同埋睇病人啦咁樣。咁一話要走嗰陣時，講真啦，1985年嗰陣時，我都仲係阿姐嘅身份嘅，係咪？都仲係拍緊好多電視劇嚇，都所謂幾紅下嘅。咁究竟我應該走定唔走咧？我呢個係有得選擇呢個時候，因為當年咧嗰啲移民潮都好勁下。咁好多人咧，就邊個識得揾錢嗰啲就留喺香港揾錢，係嘛？即係唔識揾錢嗰啲，多數就當然調轉啦。個老公識揾錢，佢就留喺香港；個媽媽咧，個老婆咧帶住啲仔女咧就去外國啦，順便喺嗰邊讀書啦咁樣嘅。咁但係我就唔想做呢一回事，我係希望係啦嗰陣時就產生咗太空人嘅出現。但係我就唔想咁，我係希望同我屋企人一家人一齊整整，係啦，齊整整。咁所以香港嘅事就抌低佢算啦。咁我就真真正正咧就同我先生去咗溫哥華。嗱，真係嘅，你去到一個陌生嘅地方，當然你會哇係噃，空氣好清新喎，即係同香港比，當然係咁啦嚇。咦？係噃，咩外國嘅月亮真係圓啲嘅咩？因為可能係空氣清新啊，冇咁多烏雲啊，或者冇咁多即係濁氣嘅話咧，個月亮都光啲嘅，個感覺係咁。但係你撞口撞面都係黃頭髮、藍眼睛、綠眼睛嘅人，你同佢咧係要轉 channel 嘅，講嘢咧要轉英文台嘅喎。嚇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好難融入嗰個社會。咁我真係有啲頭痕啊！真係，如果係真真正正去到外國生活咧，第一點嘅難關就係語言不通。語言係，明白。唯獨是有些少安慰嘅就係話咧，我見到好多外國人當年嚇85年嗰時，佢哋見到你就算係東方人面孔咧，佢都識得 hello，hi。即係好友善嘅喎，三唔識七佢都同你嗨嘅喎。你喺香港人哋黐線，嗨咩啫？邊個同你熟啫？我同你好熟咩？係嘛？喺香港，喺中國人嘅圈子，唔多唔少都有啲咁樣。如果你太過熱情對人，嗨一見親人就嗨人，我同你好熟咩？即係咁樣嘅係嘛？咁但係喺外國咧就唔係，佢哋真係好友善，隔離左右都好，見到有 Good morning 早晨啦，或者 hi 咁樣，你喺邊度嚟㗎？咁樣咁你多少都識聽嘅，咁就話俾你聽香港嚟啊，或者點？咁啊耐唔中咧，即係佢哋會咧知道你新嚟咧。佢會蒸起蛋糕，佢又攞半個蛋糕俾你試啊咁，嗰種咁樣嘅感覺咧係好好嘅。我整到啲乜嘢嘢係中國人口味嘅咧，我又懶醒咁又攞一攞去俾人哋話俾你聽，呢啲係 Make in China 嘅香港嚟嘅人做嘅，即係嗰啲咁樣。所以嗰個感覺係非常之好嘅。嗱，因為我好彩啦。唔多唔少喺香港幾十年嘅打拼咧，都有些少名堂。即係啲人咧都知道話啊，嗰個係黃淑儀喎，黃淑儀都嚟咗溫哥華喎咁。咁而當地嘅電台咧就揾我去主持咗一個節目叫做《芝治天地》，因為我喺香港曾經係即係做過呢啲烹飪節目，咁所以我知道點樣。咁啊，大家互補不足咯。有好多時就係鄧嬸講，有好多時就係我講，咁都幾過癮，幾得意啊！直播 live 嘅嚇。咁之後咧又有播下啲音樂啊，又請到醫生嚟同大家解答啲問題啊。有時我老公都要上㗎。咁我覺得我呢個節目咧，我學到好多嘢，亦都幫到好多人。所以我喺加拿大咧，我係不受寂寞嘅。我係好多嘢做，同埋咧即係講真嗱，有好多，比如話姜大衛、李琳琳、秦沛，佢哋個個去嗰陣時都好後生啊。講起係40年前嚇，咁佢哋好後生，你嗌佢唔做演員，去到溫哥華做乜咧？係咪咁講啊？
阿 John 哥咧，江大偉就話過，係啊，我好想做嘢，但係我做得乜呢？唔通我喺個酒樓？請問幾多位啊？呢邊咧，呢邊咧，唔通去酒樓度做個酒樓經理咩？就算俾你做個經理又如何咧？即係放唔低呢個身段，係好難啊！的而且確。咁所以好多就算專業人士都好，去到嗰邊咧係揾唔到嘢做嘅。係嘛？即係冇可能有工俾佢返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即係如果你話真係要移民去外面嘅話，如果唔係你已經係預備攞一筆錢出嚟投資，我做乜嘢生意，我係點樣熟行，點樣入貨，點樣去貨，咁樣先至話有得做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去同人哋打工，你做乜咧？咁樣係嘛？咁所以我哋去咧就唔係話移民去我哋一家啦，就係因為係受聘應聘去到嗰邊加拿大都已經好啲啦，比一般人係啦嚇。因為阿 Jo 真係我先生好多同學去到嗰邊做唔返醫生嘅，做醫生想去到加拿大掛牌嘅話咧，一定又要考返北美洲嘅認可嘅醫生證明，先至可以掛到牌。咁所以就算你專科都好，你去到嗰邊咧揾唔到嘢做就係揾唔到嘢做，唔好咁隨便話，我做醫生啊，我去到嗰邊用乜意啊？我實揾到兩餐，唔係嘅，人哋有人哋嘅規矩，所以如果你唔守佢哋嘅規矩，你都冇工做。咁你移民去嗰陣時先至得40零50歲，你乜都唔做喎，咁即係點咧？所以焗住咪即係飛翻嚟香港，或者係做太空人啦。兩邊走嚇。係啦，又或者全家回流算啦。總括嚟講咧，到咗我哋咁嘅年紀咧，就真係為自己而活啦。係活得精彩啲，活得輕鬆自在啲，自己想做咩都可以去做。當然唔係話鼓勵你中意食煙啊食煙，飲酒啊飲酒嚇。嗰啲西人放火啊，中意做咩啊？因為我本身咧好多時人都問我，嗱你去到外國啦，咁咧煮食嘅習慣冚唪唥都唔同㗎啦嘛。其實冇所謂㗎，去到嗰邊一樣都係有油鹽醬醋茶都齊㗎，嗰啲係嘛？你煮個方法用翻你嘅方法去煮咪得咯，冇所謂㗎，係啊。都一樣係可以活得好精彩。咁我都八下啦。咁你喺外國咧，你屋企人咧係主要係食中餐定係西餐咧？中餐，因為我係大廚啊嘛。OK。我煮親嗰啲全部都係中式嘅。煲老火湯咧，我隔日實會煲嘅。係啊，呢個好重要。即係其實有時如果細路哥唔翻嚟食都好啦，我同我先生兩個湯淘飯又係一餐，食湯渣又係一餐，即係。好隨意地，啱。但係又可以咧，哇！買到靚嘅牛扒喎，又可以煎翻一餐牛扒，或者係買到隻雞喎，又可以即係蒸雞又好，整手撕雞又好，即係乜嘢都可以跟翻你自己嘅生活節奏去做。無論響香港好，響加拿大好，我都覺得係。即係憑自己嘅意願去做自己嘅嘢，咁就係生活得最安心。嗱，你而家又翻嚟香港啦，咁當然我都知係短暫，又會可能又去下加拿大，又住一輪，又再翻嚟啊咁。你重新翻咗嚟香港之後，適唔適應而家香港咁急嘅生活咧？有人多啦，又急啦。真係冇話唔適應喎。OK，我成日話俾自己聽，人係萬物之靈。當然你唔可以控制，哇邊度地震我可以，哇用啲念力去控制佢，唔可以。係啊，但係落雨你咪欣賞落雨，哇淋到啲花草樹木好靚喎。或者如果我真係要出街，我就小心啲啦咁樣。如果唔係，咪喺屋企喺個窗度望下，欣賞下雨景都係一樂也。所以變咗即係你話熱咪熱啲咯，唔好出咁多街咯。即係咁樣咯嚇，如果係凍咁咪着多件衫咯，即係盡量用自己能力所及嘅嘢咧，係去調整你嘅生活嘅態度嚇，唔好俾外來嘅因素太多影響你唔開心。